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啊。咁今日翻嚟 Low Heat 呢一邊，同大家講一個係成區尺價最平嘅一個全新嘅 apartment 啦，尺價800蚊一尺。咁我哋而家位置咧就係喺 IKEA 嗰邊啦。藍色嗰個頂咧其實就係 IKEA，咁隔離就有大統華啦。前邊見到打橫呢條馬路咧就已經有巴士可以直接去到 SkyTrain Station 啦。所以無論係買嘢定係交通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咁今日要介紹呢一個800蚊一尺嘅 apartment 單位咧，係屬於一種矮層木結構嘅 apartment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先。上嚟同大家睇一個有 staging 嘅單位先。咁而家我哋樓層係7樓啦，係屬於頂層嘅一個示範單位啊嚇。咁呢個單位面積係872尺，2房2廁嘅。我哋先同大家睇咗個廚房同埋生活空間先。咁呢個廚房同埋對面呢個飯廳嘅位咧，係真係顯得好大啊！咁當然啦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penthouse 嘅緣故，佢呢邊嘅樓底係高得好誇張啊嚇！咁如果你唔係買 penthouse 咧，樓底會相對矮翻少少嘅。咁但係佢整體嘅闊度都好足夠，所以空間感依然係好足夠啊嚇！咁呢邊擺咗張4人嘅餐台啦，而後邊嘅嗰個位，而家佢做咗一個櫃喺度。大家可以想象下，如果唔係擺呢一 set 櫃喺度，因為呢一間屋係呢個單位係冇釘嘅。如果大家想擺張 work desk 喺呢一度啊，擺部電腦嘅話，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咁然後呢一個廳咧都仲有樣嘢要特別同大家講下嘅，就係呢個冷氣啦。佢唔係用嗰種中央冷氣或者 heat pump， 佢用呢一種嘅冷氣。咁一開頭我都覺得咧，佢呢一隻冷氣會唔會咁細部，夠唔夠力㗎？咁其實咧又唔會，因為我啱啱入嚟呢個單位嘅時候咧係冇着嘅，呢一個機係啱啱我入嚟我自己親手撳着佢嘅。咁我哋喺度影下啲 B-roll 啊之後咧，其實而家都應該都係幾涼爽，即係唔會話好熱嘅啦，係即係唔會話唔夠力啊呢一部嘢。咁嚟到廚房嘅部分啦，咁首先有一個 island 啦，然後雙門嘅大雪櫃啊，係對開嘅。咁見到嘅呢啲，無論係雪櫃、爐頭、洗碗碟機、洗衣乾衣機啊嚇，全部都係 Samsung 嘅品牌啊嚇。咁然後佢呢一個嘅 range 我覺得都幾靚喎。佢呢啲位咧做埋係金色嘅喎，平時邊有見過即係呢啲金色嘅？跟住下邊呢啲掣都係好似好高級咁，係有得攣落去撳啦。呢個仲好多功能，我啱啱望咗，佢連 Air Fry 都有。我用得最多應該係呢個，不過其他嗰啲我就唔識啦，因為我唔係好煮嘢食嘅。望落好似幾靚喎呢一個，應該唔係平嘢我諗。然後佢呢啲 countertop 啊、櫃啊、櫃門啊呢啲，我覺得做嘅手工咧係非常之唔錯啊！開閂咧係好 smooth 嘅，呢啲櫃桶好 smooth 嘅，全部 soft closing 嘅基本啦。然後佢呢粒的啊，我想重點講啦，攞呢粒嚟講啦。佢做到係金色㗎啦，咁樣又唔會話好靚喎呢種咁嘅玫瑰金，同埋佢係好 firm 嘅咯，佢冇虛位㗎，你見我揈佢冇虛位㗎，係好 solid 嘅一個感覺，就算佢咁細粒都好。咁然後洗碗碟機就喺呢邊啦，牌子啱啱講咗啦，都係 Samsung 嘅。後邊呢一度講埋啦，順便就係一個 stack 嘅洗衣乾衣機 Samsung。咁 living area 呢一邊咧，我會話係全間屋最平平無奇嘅一 part 㗎啦。咁就係好 traditional 咯。總之對面電視牆呢邊擺 sofa 對到正咁睇電視，隔離露台出去。咁即係不過不失，冇特別嘢要吹奏，唔係咩都吹奏㗎嘛，係咪先？而家咁睇埋個露台啦，索性啊，露台呢度一出嚟咧，就非常之開揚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個嘅樓層夠高，嗰邊係南面嘅方向，可以見到有河景啦，同埋你見到 IKEA 嘅嗰個字眼啊，真係好近啊，所以 IKEA。咁左邊綠綠地色嗰度咧，就已經係大統華嚟㗎啦。然後就必須要再講呢間屋另一個重頭戲啦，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重頭戲嘅位喺邊啊？咪就係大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大。而家佢擺咗張 queen size 床喺度。兩邊 nightstand 唔係普通 nightstand， 成張台仔咁嘅啦，係側邊都仲有好多空位剩。咁如果都係嗰句，呢個單位係冇釘㗎啦。咁如果你兩公婆嘅用瞓 queen size 床，呢邊老公嘅 work desk， 嗰邊老婆嘅梳妝台，一間主人房就可以做晒所有嘅嘢啦。係你放張 king size 喺度，其實側邊都仲係好多位，所以呢間主人房我覺得最大嘅賣點就係大咯。咁而行過嚟呢邊啦，一個 walk through 嘅 closet 啦，
我想講呢隻門咧，係我喺咁多個單位入邊推過，真係最 smooth 嘅一隻趟門咯。唔係我想吹走佢，係即係我頭先一入嚟呢個單位，我一推佢，我想咁順嘅，點解？係嘛？你咪覺得好順啊？係啊，我推過最 smooth 嘅咯。OK， 咁而主人套廁喺呢邊，後邊係用翻 shower 嘅設計啦。咁呢邊牆身呢啲全部都做埋鋪磚俾你噶嘛，五金用翻主要係黑色嘅，花膝頭嗰邊都係呢啲都係啦，用翻黑色咁啊磨砂質感嘅，都幾有 feel 啊，摸落去。咁睇完主人套房之後，我哋穿過個飯廳睇埋第二間嘅睡房先啦。咁第二間嘅睡房雖然係細啲，但係仍然可以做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兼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啊嚇。咁呢個衣櫃咧就會係細咗少少嘅。咁，但係佢側邊凹入去嘅呢一個位，知道你哋會比較難用噶啦。佢做定一組櫃喺度俾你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自己要去砌呢啲櫃，其實都唔係咁易啊，做到咁窄。咁另一邊呢度咧，就係可以正常掛衫嘅一個範圍啦。然後最後就同大家講埋呢一個單位玄關嘅一個範圍啦。咁佢係有玄關嘅設計，但我唔會話佢呢個玄關係唔好啊。因為我之前同大家講過，800零尺嘅屋有玄關咧，有啲詐忌。點解啊？佔用咗空間啊嘛。但係呢個玄關點解我會話 OK 咧？嗱，咁首先正門喺呢度啦，對面呢個係一個嘅 cold closet 嚟嘅，非常之市正嚇，掛衫擺鞋嗰啲全部都 OK。咁而呢邊係另一個嘅洗手間，我哋2房2廁噶嘛，啱啱淨係帶大家睇咗主人套房嗰個洗手間啫。頭先嗰個係 shower，呢個係 bathtub 啦，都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咁而呢個玄關點解我會話 OK 咧？就係因為佢呢一個嘅位置啦。佢而家咧都已經係好知道你哋想點啦。佢擺埋呢啲寵物嗰啲咧飲水兜啊嗰啲，所以如果你屋企係有養寵物嘅，可以喺度擺貓砂盤啊，擺佢嗰啲涼機啊，咁一個小小嘅 corner 俾佢，又唔會話佔用咗你客飯廳嘅嗰啲角落頭嘅空間。咁但係呢啲位你又可以隨時見到自己嘅寵物喺邊，所以呢個位係絕對有用。或者你放張 bench 喺度，放多個鞋櫃喺度，都係非常之實用，完全唔會話嘥嘅呢2個粒位係。所以呢個玄關我會覺得係 OK， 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個屋苑嘅管理費圍翻大概每尺係5毫2紙左右嚇。除咗包 gas 包熱水之外咧，仲會有 amenities 嘅。咁包括會有健身室、一個 study room、一個 party room， 同埋會有一個室外嘅 barbecue 地方。咁而每一個單位咧都會跟翻一個 standard 嘅車位啦，而且仲要係 EV ready 嘅添。咁同埋亦都會有一個嘅單車 locker 嘅。咁再同大家講一次啊，呢一個盤最大嘅賣點就係夠平啊，800蚊一尺全新樓，你喺全區真係揾唔到任何一個盤可以平得過佢啊嚇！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個盤係有興趣，想攞更加多嘅資料，又或者係有買賣物業嘅需求，歡迎隨時嚟聯絡我。咁最後你都睇到嚟呢度啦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埋先好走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